呢個就人人都做到出嚟，就人人都中意啦。收嗰個更加中意嚇。嗱，呢個係乜嘢嚟咧？啊，OK，擺喺台面，掛喺牆，係反轉面，3個面。我敏叔你冧死女喎！係咯。因為有時你未必能夠會即時拎到一部好專業嘅機，咁你如果身邊有手機，咁你就可以隨手拎部手機出嚟影低佢。人呢係需要影相嘅，記錄翻佢每一個年齡每一個時期嘅生活咧，唔會話到大個咗之後發現自己做過啲咩呢，乜都唔記得晒咁樣。比電影冇咁大製作啦，冇咁 serious 嘅一啲嘅製作咯，但係佢哋都係未必係故事啦，可能係一啲平時生活身邊發生嘅嘢啊，一啲小記錄咁咯。有一來就輕好多啦，咁但係佢會更加隨意啊，更加隨興趣啦。有時你身邊有好多好細嘅 moment，但係你想去 capture 住佢㗎嘛。係啊，咁跟住你會好方便，隨時隨地就有部電話，咁就可以同你朋友去 share 到啊，或者可能砌砌埋埋會係一啲好屬於你自己嘅嘢，咁你唔使需要係邊一個人都可以做到嘅一啲少少嘅 production。呢個複雜啲嘅大寫係咪？都係嗰3個字母，係咪？